金庸武俠天地，書劍恩仇錄。何時開始，各走各路途已分清，縱是在身邊，你我情難認。心似冰，遇着你熱似了生命。何時開始，各走各路途已分清，縱是在身邊，你我情難認。心已傾，難離，結局誰定？為咗我哋4個，大家都上晒羊皮法㗎啦！鐵甲兵人多，訓練得又好，長遠打落去對我哋不利㗎。喂，你睇啊，嗰邊有個服飾華麗嘅將官，好正，佢哋嘅指揮官喎。擒賊先擒王，我係想甩身嘅話，首先捉住呢一個指揮官先。我猜，開刀！哎呀，你同我落馬！哎呀，佢哋捉我主將啊！大家唔好放箭，跟住唔傷主將啊！道長、三哥、周老英雄，我得手噶啦！大家上羊皮法。哼，我仲以為張召重已成甕中之鱉，實走唔甩噶啦。點知又咁啱遇到一隊鐵甲兵。早知係咁，我哋一開始就聯手夾攻張召重，然後將4哥救翻出嚟。總舵主，人算不如天算，冇得好講嘅。好彩4弟佢係重要陰犯，一時間冇生命嘅危險啫。4哥我就唔擔心啦，反而同7哥、周綺妹妹，仲有陸飛清前輩師徒2人失散，14弟又下落不明，我先至真正擔心。在下初任總舵主。總舵主，不如盤問一下個鐵甲兵啊！好，喂，你講啊，你哋大軍點解會喺呢度出現嘅？唔講嘅話，我就殺咗你！唔好打啦，我講啦，係咁嘅。定邊將軍少尉大人奉咗聖旨，要盡快攻取回報。佢一嚟怕耽誤時間，二嚟又怕回人收到消息之後有所防備。兵貴神速，所以大將軍就日夜兼程去塞外啦。好地地，做咩要打回報啊？呢層小將就不得而知啦。你哋去回報就去回報啦，做咩會嚟咗呢度㗎？少尉將軍聽聞話有一批土匪喺附近作亂，就命令小將呢帶一支鐵甲兵嚟到平亂咯。你先至係土匪啊！係，小將講錯嘢。好啊，依家羊皮筏上面只係得你一個滿洲人，你乖乖地同我寫低晒少尉大軍嘅人數、行軍路線、補給路線，或者我都會放你一馬嘅。係，多謝英雄。總舵主，船可以埋岸啦。好極，5哥6哥，你哋嘗試相合，快啲翻轉頭打聽下4哥、7哥、周姑娘、6老英雄師徒，仲有14弟嘅下落。係，翻嚟向我報告。知道。12哥。我想請你辦一件事，我即刻寫一封信俾你，裏面有齊清兵大軍嘅資料，你快馬送去回報，交俾穆卓倫老英雄，等佢可以早啲防備。好，朋友有難，我哋唔能夠唔幫嘅。
喺呢度嘅？係啦，頭先殺入亂軍之中，我殺人殺到手都軟晒，唔知幾時暈住。落雨啦，成地都係死屍，其他人去晒邊呢？有人先下手為強。嘿！乜係你啊？周姑娘，點解你會喺度？我都唔知啊。我爹咧，唔知佢有冇事添㗎。有清兵，我哋炸死。張德彪，黃星，四周圍睇下仲有冇死屍。馬總大人，呢度仲有2條屍體啊！有就快啲埋咗佢，大家收工啦！天搖大雨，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喂，彪哥，我埋個男嘅，你埋個女嘅。嚟，你埋你自己啦！喂，你兩個搞咩啊？我殺人，你搶馬。黃星、張德彪，喐手！死啦！徐大哥，快啲上馬！要你受咗傷啊？唔怕，我扶你。徐大哥，徐大哥，哇，個額頭好熱啊！兵荒馬亂，估唔到半個月唔夠，我周兒由鐵膽莊大小姐變到而家家破人亡，如今連相依為命嘅爹都唔見埋。周姑娘，你咩事喊啊？我仲以為有落雨添。仲好講，你做咩事瞓喺我身邊？又唔瞓遠啲？哎呀，你點啊？我嘅膊頭中咗張召重嘅金針。哎呀，算啦算啦，你就瞓喺度啦。而家我哋點算啊？又話你係冇諸葛，你諗下辦法先得噶。我而家痛到要死啦，乜嘢都諗唔到啊！周姑娘，麻煩你幫我睇下膊頭好唔好啊？邊度得閒幫你睇啊？冇嘢啊，又冇傷口，又冇流血。金針插咗入肉，傷咗骨，雖然冇流血，但係好痛。咁點算啊？不如入省揾大夫啊！唔得㗎，尋晚呢度發生咁大件事，你同我呢一身打扮，走去揾大夫療傷，咪即係自投羅網。呢種暗器本來應該用磁石吸出嚟，但係荒山野嶺，邊度揾磁石啊？不如咁啦，麻煩你解開我膊頭，拔咗支金針出嚟。唔係啊嘛？點得啊？唔怕嘅，我支持得住。你有冇帶火箭啊？有，攞火箭嚟做咩啊？你幫我執啲枯草落葉翻嚟，燒成灰。一陣間拔咗金針之後，要嚟敷喺傷口度。
準備好啦，麻煩你割開我膊頭啦。點啊？你怕？我使乜怕？你自己怕啫嘛。嗱，你擰轉頭唔好睇住啊嚇！我落手噶啦，啲血遮住晒啦，有一支啦。可惜呢支金針冇針鼻，唔可以穿線。如果唔係，可以送俾周姑娘你繡花。我邊度識繡花啫？舊年娘親要我學，我繡唔到幾下咋，就整斷埋支針咯，連塊布都爛埋。娘親鬧我冇用啊，我就話我真係唔識啊嘛，你教我啦咁。你估我娘親點講啊？梗係話攞嚟啦，冇鬼用，係咪啊？佢話我唔得閒啊。後尾我先發現，原來自己都唔識繡花噶。嗱，掘咗第二支啦，仲差一支咋？我咧本來都唔中意學針子嘅，自從知道娘親唔識之後，就成日牽住佢要教。你真係頑皮啊！收尾佢俾我煩到冇實辦法，就話等我話俾你爹聽，叫佢打你咁樣，又話唔識針子，睇你第日點樣搵。搵咩啊？唔中意話俾你知啊！好啦，3支金針拔晒出嚟啦。等我幫你包紮個傷口先。嗱，你瞓喺度唔好喐喎，我喺河邊洗手，順便攞啲水翻嚟俾你飲啊！好啊。身都係血跡，頭髮又亂晒啊！弊啦，呢個樣方才俾佢睇到晒添。哎呀，我嗱嗱聲洗翻乾淨先。哎呀，又冇梳，咁，好用手梳啦。咁都好翻啲。我自己都咁口渴，佢啊就好口渴喎。爭啲水俾佢飲，大家都係快啲要起程啦。婆婆啊，請你救命啊！你兩位衣衫破損，哎呀，仲受咗傷添啊！係咁嘅。我哋兩兄妹本來去尋親嘅，行到半路遇到一隊官兵，佢哋搶晒我哋嘅行李同包袱，仲打傷咗我哋。唔知婆婆可唔可以俾啲嘢我哋食呢？原來係咁，我明噶啦。哎呀，遇到嗰啲官兵啊，仲慘過遇到賊啊！咪就係咯。唔好講住啦，你哋兩位入嚟先啦，嚟啦。小心啊吓！嚟，坐低啦。嗱，
我呢度呢有幾個麥餅，你將就下食咗佢啦。我斟碗熱水俾你哋吓。多謝婆婆。阿妹，係阿哥。我哋食啦。好啊好啊，哇！我真係好肚餓啦。唔好食得咁急，慢慢食啊，因住啃親啊吓。我呢度呢，如果係麥餅嘅都仲有啲，其他好食嘅嘢就冇啦。係啦，你哋兩位貴姓啊？姓周，婆婆你呢？老身呢姓唐，一個人住喺呢度。本來我有個仔同埋媳婦噶，有一次呢，我個仔擔茶入醒度賣，俾隻狗追住嚟咬，咁佢一時情急就打死咗隻狗。後來先知道，原來隻狗呢係鎮上大財主唐六爺唐秀才養嘅，結果啊就俾佢啲家丁打咗一大餐。咁惡嘅人都有咁，咪就係咯。個傻仔呢自細就牛脾氣噶啦，翻到嚟又受傷又激氣。唉，我請大夫嚟睇佢啦，大夫又話嫌路遠，又嫌我哋窮。唉，拖咗幾日，我個仔就病死咗啦。後來我個媳婦一時睇唔開，跟住都吊頸死埋，咪得翻我一個人喺度住咯。呢個咩唐秀才啊，真係可惡。佢住喺邊噶？佢係住喺文光鎮呢，喺呢度向東行20里就到噶啦。鎮上最大嗰間屋就係佢噶啦。好，哥哥，你喺婆婆呢度休息一陣啦，係有啲事要出去。阿妹，你想食糖嘅，夜晚食好啲喎。係嘅，哥哥。婆婆，我傷得好緊要，今晚趕唔到路嘅啦，唔知可唔可以喺府上借宿一宵？住就冇問題噶，只係冇乜嘢好嘢招呼你哋食。婆婆肯收留我哋兄妹兩人已經感激不盡。小姑娘，你做咩喊啊？我哥哥個頭熱到辣手啊！又發開口夢，佢胡言亂語咁，好擔心佢有事啊！哎呀，唯有聽天由命啦。婆婆，鎮上有冇大夫噶？有就有。文光鎮嘅曹思鵬大夫呢就最叻嘅，不過上次我個仔受咗傷，我同我個媳婦向佢扣咗17、8個響頭，佢都唔肯嚟啊！婆婆，我知道你請大夫，麻煩你幫我睇住哥哥。好，你去啦吓，放心。哎呀，天都黑啦，仲敲門敲到砰砰聲，報喪啊！喂，你，我想請曹大夫去睇病啊！走，唔響度啊！你講唔講？女俠，佢真係唔喺度啊！去咗邊啊？去咗小玫瑰嗰度咪啊！講咁多，等我去。行啊！女俠，小心小人條頸啊！
事啊？呢位姑娘呢，要揾我老爺睇病，我話老爺唔得閒，佢又唔信，係都要我帶佢嚟。哎呀，女俠，你見到啦，我只係一個小小嘅家丁，妓院啲人都費事理我啦。哎呀！咩小玫瑰，原來妓仔，區一埲牆啫，攔得住我周兒咩？邊間房先係呢？前面有燈光，等我過去執下先。唉，曹大夫，呢度有200兩銀，我哋舊拍檔就舊價錢得啦。唐六爺，呢2日大軍過境，你六爺負責徵收軍糧，你就發財啦。大夫，你估呢班刁民好易對付㗎？為咗要佢哋交軍糧，我日日東吹西逼，攰都攰死啦。嗱，呢2包藥你啊攞翻去嚇，咁啊自然可以溫存一番㗎啦。嗱，紅色嗰包呢，就俾個女嘅食，唔使一陣間咋，佢就會人事不知，任由你擺佈㗎啦。咁跟住要點做嘅？唔使兄弟教，你都知㗎啦。嗱，至於黑色呢一包呢，就俾個男嘅食，唔呃句話係醫傷嘅。咁佢食咗之後，傷口流血不止而死，咁人哋就只會以為佢係重傷致死嘅啫，唔會懷疑到你嘅。哦，高明，果然係神醫啊！六爺，你人財兩得，只係酬勞兄弟200兩，似乎少啲喎。誒，大夫，明人不講暗話。個女嘅呢，的確係幾標緻，佢扮咗男裝，我都幾乎把持唔住啊。至於個男嘅咯，其實就真係冇乜油水嘅喎。不過既然佢哋2個一齊嚟投宿，我冇理由要咗個女嘅就放走咗個男噶嘛。哎呀，你又嚟啦！個男嘅有支笛係用黃金打嘅，大話話都有幾斤重啩？你又真係誇張啦！好啦，俾多50兩你啦。狗賊！我實在忍無可忍，死啊！你就係曹思鵬？係啊，姑娘要命啊！我以後唔敢噶啦。邊個要你條狗命啊？嗱，執起晒啲銀兩同2包藥，跟我出嚟。點啊？我個腳軟啊！行啦！一陣出到門口，你夠膽叫一聲咧，我斬咗你個狗頭。唔敢啦！你話我唔敢？好，斬你個頭落嚟！冇啊！唔係姑娘唔敢斬，係小人唔敢叫。咁啊，差唔多。金庸武俠天地之書劍恩仇錄第9回，姚秀玲監製，曾月娥編導，金庸原著，陳七改編，主題曲由杜文蔚作曲、填詞及主唱，李啟昌編曲，並且由周國峰、李健良、余世騰、何國雄、阮德昌、龍天生、莫家駒、吳宗泰、車心梅、翟耀輝、陳德勝、劉雪明、王祖藍、譚翠蓮、陳燕青、溫泉、譚樹強聯合演出。香港電台廣播劇組製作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何時開始，各走各路途已分清，縱是在身邊，你我情難認。
着你。